以下呢一隻，因為以下呢一隻咧，真係我覺得除咗呢首歌之外，呢一套電視劇都帶俾我好多嘅觀眾朋友，好多謝你哋睇我電視劇之餘，亦都會聽埋我唱嘅歌。但係呢首主題曲，希望送俾你哋，我第一次唱。誰人能得到一切的不求？誰人無功於生計的理由？平凡人生天真過後，要怎麼走？如何從委曲中再相信人？誰無狂想不可告人？難忘時光必須散盡，留下我。快樂時抱着是那時至死不渝朋友，決裂時你為何以為再拖一回還有時候？即使多風光都要清醒，有幾多掌聲也是孤清，你只可聽到我大笑聲，哭泣也未放聲。講不出聲，講不出聲，任由自己半夜驚醒。我只不過偶爾受了驚，於是才遺忘本性。成身血啊大佬！哇！多謝谷姐，好似又汗又血，係啊！哇！見紅玩得忘形得滯啦！掂喎，見紅，即係今年繼續紅，係咪啊？多謝谷姐！哇！恭喜晒阿鳳，真係好恭喜我，好恭喜你！我不如今日以阿 Sa 姨嘅身份叫你管家仔好啲啊！好啊！哇，管家仔你真係大個仔啦嚇！一個人你睇下應付到一個咁大場面，你睇，哇，勁啊！嗱，我哋身為歌手咧，最緊要就係得到大家嘅支持啊嘛！咁今晚所有嚟呢度嘅人一定係支持阿鳳噶啦，係咪啊？其實咧，今日我哋一家人都嚟支持你，知唔知啊？係咩？所以你唔使驚，因為嫲嫲都喺度聽，嫲嫲喺邊度啊？嫲嫲，阿嫲嫲好心痛啊！見到你流血。冇事，平安傷啫。係啊，頭先嫲嫲喺後台啊，俾定封利是啊，管家仔啊。係咩？係啊，係咪啊？唔使咁急，我查實諗住坐喺度啫。跟住落嚟呢一段咧，
哇，都幾高喎！有段啦，有段靜心嘅獨白。哦。